啊好多時咧都等到 deadline 先至嚟到咧去做呢個嘅投放，但係其實你可以咧早啲去做一個預備嘅喎。咁首先咧就要睇一睇啦，你會唔會咧參與緊公司嘅一啲 group pension plan 先啦。咁如果你有參與嘅話咧，可能你亦都會了解，或者你唔係好清楚咧，你就記得問翻你嘅 HR 啦。咁啊公司咧就會話，假如咧你願意投放一定嘅百分比，咁啊公司會有 set 一個 percentage 啊，然後公司咧就會同你做 matching 啊，咁佢哋亦都會咧同你咧投放咧相同嘅百分比啦。咁假如咧你話公司咧 matching 係3% 嘅話，咁即係你俾3%，公司擺3% 落去啦，total 咧就6% 啦咁樣。咁然後咧你就可以咧而家呢個時候收到 NOA 咧，你就睇一睇究竟你2025年咧有幾多嘅 RRSP 嘅 contribution room 啦。咁你知道咗之後咧，咁你就記得咧減低你參與嘅嗰個 group plan 究竟幫你投咗幾多啦。餘下落嚟嘅百分比咧，你就可以放落去一個 independent 你自己開嘅一個 RRSP 戶口裏邊啦。一般呢個計算就話你前一年嘅工作收入嘅18%咧，就係你下一年咧可以擁有嘅一個嘅 RRSP 投放空間，再加上之前你冇用到嗰啲嘅 contribution room 加埋，咁咧就係你嘅總 RRSP 投放空間啦。咁最緊要咧，你就千祈唔好做 over contribution，否則嘅話咧，你就會有呢個 penalty 啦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咧睇一睇啦，究竟咧你有冇 group plan？如果冇 group plan 嘅話，你究竟有幾多嘅 RRSP contribution room 啦？